大家好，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5個 tips 係關於點樣去培養小朋友嘅品格。品格素質有好多唔同種類型嘅，其中一個好重要咧就係感恩。Research 係睇到感恩咧係會有好多唔同嘅 benefit 嘅，譬如well-being 啦、happiness level 啦，同埋同人哋關係會更加好添嘅。所以感恩嘅心咧係好重要去培養。咁有啲咩可以做咧？就可以日日問小朋友今日有啲咩令到你開心係值得感恩嘅咧？同埋對一個人去感恩嗰時，有啲咩可以表達咧？譬如可以有個笑容啦，可以有個擁抱啦，可以講聲多謝啦，或者送個小禮物嘅。亦都係作為父母，我哋都要做一個好嘅 example。點樣可以做到一個有感恩嘅心嘅人咧？我哋都要俾小朋友睇到，其實我哋對佢哋都有一個感恩嘅心嘅，我哋都可以表達出嚟俾佢哋聽。另外一個品格素質應該培養咧，就係要有小朋友有責任。呢個咧係令到佢第時長大嗰陣時咧，都可以做到多啲嘢，可以幫到社會唔同嘅人士嘅。咁但係咧，由從小開始，我哋可以喺日常生活喺屋企裏邊咧，俾啲唔同嘅chores 啊，或者俾啲嘢俾佢哋做嘅。譬如自己執書包、自己着鞋、自己去沖涼，到大啲嘅可能可以幫手煮飯添。咁我哋呢啲咧就可以令到佢哋有一個負責任嘅心。但係責任嘅心唔係淨係做嘅行動嘅，係講嘅言語都係講得出，要做得到。咁呢個小朋友同家長都係一樣。去培養小朋友品格，其實閱讀係一個好好嘅工具。同一個小朋友一齊去睇書嗰陣時，其實可以係明白到佢有時個內心世界。可能佢有時唔會咁主動去同佢分享，但喺睇書個過程裏邊，就問佢呢個角色有啲咩感受啊？你有冇試過有同類型嘅感受啊？呢個角色面對呢個問題，如果係你會點樣去處理啊？去一齊去睇繪本咧，係俾到個機會嘅平台，俾小朋友同埋家長去有多啲溝通。咁我哋係可以希望咧，就喺裏邊咧去帶出佢哋個同理心啦，佢哋嘅愛心同埋關心。我哋最終作為父母都係好希望我哋每個小朋友係被感受到愛，亦都可以係表達佢哋嘅愛嘅。但係呢度係點樣去開始咧？其實喺我哋家長身上開始嘅。如果我哋可以俾到一個好安全、好有愛嘅環境俾小朋友去成長咧，佢哋有多啲機會同我哋去溝通啦。佢哋會同我哋分享佢哋啲顧慮啦，可能會同我哋分享佢朋友上面嗰啲處境啦。咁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平台去同佢去培養到佢哋嘅品格素質嘅。我哋溝通係第一步，但係我哋要做到個環境俾佢哋係覺得安全，先可以同我哋去溝通。喺培養個小朋友品格裏邊咧，其實最重要係乜嘢咧？就係以身作則，唔可以講一套做一套，唔可以叫佢做一套，自己做另外一個套。其實佢都係睇我哋點做人，所以我哋日常生活我哋都要警惕嘅。我哋有冇咁樣嘅心咧？我哋自己有冇負責任啊？我哋有冇對人有愛心？有冇耐性咧？有冇毅力咧？全部呢啲都係小朋友睇住我哋點樣做人。所以最重要一點就係我哋要以身作則。品格培養唔係一朝一夕嘅，係一個旅程，所以希望家長同小朋友去一齊去同行嗰陣時咧，係大家一齊去培養緊自己嘅品格素質，希望一齊去創造一個好嘅未來咧，就係培養大家嘅感恩嘅心、負責任嘅心同埋愛心，令到我哋呢個社會係更加好嘅。